Hello，大家好啊！我係 Christy 啊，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因為咧好多新嘅會員啦，佢哋咧都會咧用呢一個嘅寧夏紅嘅高級體驗套裝咧去入會做會員嘅。咁咧，因為咧寧夏紅嗰個套裝入邊咧有2支精油喺入邊，咁咧對於一啲新會員而平時佢未接觸過精油嘅新會員嚟講咧，佢哋都會覺得好陌生啦，唔知道咧呢2支精油咧點樣用好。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就特登咧去做呢個分享，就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可以點樣用入面嘅精油啦。咁咧你嗰套入門套裝入邊咧會有2支精油嘅，咁一支咧就好似我呢支咁，就係咧檸檬嘅精油，另外一支咧就係 peppermint 精油。咁你手頭上面咧2支咧都係白色 label 嘅。咁點解會有白色 label 咧？係因為咧 Young Living 咧佢就攞咗呢一個嘅食用嘅精油系列啊。咁咧白色 label 嘅話咧，即係代表咧呢支精油咧係可以安全到可以食入即係食落肚嘅。咁咧佢點樣先係會有呢一個嘅可以攞到呢個食用標籤咧？即係話咧，其實咧呢個精油咧要高質素嘅情況底下啦，佢亦都咧冇加到任何嘅溶劑喺入邊啦。咁呢支精油咧就可以食得落肚啦。咁所以咧，大家喺你去選擇使用精油嘅時候咧，都要留意下，睇下，咦，其實你嗰支精油咧可唔可以食得落肚咧？食得落肚嘅話咧，即係代表咧呢支精油如果喺你使用喺你皮膚上面啦、飲用上面啊、飲食上面啊都完全冇問題嘅話咧，咁即係代表佢係好安全啦，咁樣啦。咁有2支精油啦，呢支咧因為我手頭上而家冇白色 label 嘅 peppermint 精油，咁所以我就用咗呢一隻即係彩色標籤嘅。咁會員咧就會問啦，咦？咁一唔一樣㗎？即係白色標籤同呢啲彩色標籤嘅精油入邊嘅嘢係唔係一樣嘅咧？咁咧，我可以話俾你聽咧，入邊嘅嘢係完全一樣嘅，只不過咧係佢哋嘅 label 上面有唔同，但係咧個餡入邊嘅精油咧係完全一樣。即係話如果我之後咧，日後我再買一個好似 peppermint 精油啊，或者係薄荷精油啊咁樣啦，peppermint 精油或者係檸檬精油咁樣啦。咁咧就算我買一個彩色標籤嘅話咧，我都係可以食用嘅，可以食得落肚嘅。所以大家咧就唔使擔心會唔會2個標籤唔一樣嘅時候，係咪入邊嘅嘢就唔同咧？咁樣係啦。咁好啦，咁我首先咧就講下呢一個嘅檸檬精油先啦。其實咧呢個檸檬精油咧，佢係由檸檬皮咧萃取，然後咧蒸餾得出嚟嘅。咁咧呢一個咧就唔係用檸檬肉㗎喎，咁所以咧入邊咧係冇維他命 D 嘅成分喺入邊嘅。咁一支15 ml 嘅檸檬精油咧，即係咁大支啦，係啦，呢支就5 ml，呢支15 ml。咁究竟要用幾多個檸檬皮先可以做到咧？即係幾多個檸檬先可以做到咧？咁咧係要75個檸檬先可以萃取到一支15 ml 嘅精油嘅，係啦。咁呢一個咧其實咧係唔好睇小佢喎，佢係對我哋身體係好好㗎，因為咧佢亦都屬於一啲骨子類嘅精油啦。咁咧佢用檸檬皮去製成㗎啦，係咪？咁然後咧，因為佢係骨子類精油，所以咧入面咧係有大量嘅 D 檸檬烯。咁 D 檸檬烯咧係愛嚟做咩嘅咧？就係幫我哋嘅肝臟咧去排毒嘅，係啦，幫我哋嘅肝臟去製造呢個谷胱甘肽，然後咧幫我哋嘅肝臟咧去排毒。咁咧其實咧我亦都有一個好容易嘅方法啦，大家點樣可以好好運用呢一支嘅檸檬精油？咁大家咧可能出街嘅時候，或者喺屋企啦，唔一定出街，咁咧會有呢啲保溫壺噶嘛。咁呢一個咧就係600 ml 嘅容量啦。咁有2個方法嘅。咁之前咧 Gretchen 同埋 Joanne 咧都分享咗咧，就係喺你瞓覺之前，你可以咧準備1壺嘅熱水，就擺落呢個保溫壺度。咁咧個 size 就大概500 ml 咁樣啦。咁因為經過咗1晚啊，即係假設你係瞓覺都係8個鐘咁樣，咁呢個保溫壺入邊嘅水咧就會變暖咗啦。咁大概個溫度應該係40度鬆啲咁樣啦。咁然後即係for我哋適合我哋飲用嗰個溫度啦。咁咧你就擺定2支嘅精油喺你嘅
床邊，係啦，連埋呢個充滿咗熱水嘅暖水壺，係啦。咁當你起身嘅時候咧，你就打開佢啦，然後咧就各滴一滴嘅精油落去你呢個500ml 嘅暖水壺嗰度，然後就 shake 咗佢先啦，係咪？咁然後咧喺你落床之前，即係未掂落地下之前咧，你就先飲咗一半先。咁然後咧你就先去刷牙洗面啦，咁樣，然後你之後咧就再飲埋另外一半。咁呢個咧好多會員分享咧，呢一個係一個即係好好嘅一個排毒嘅一個方法啦。咁咧亦都有好多會員分享啦，就係咧佢哋會飲完呢一個嘅檸檬精油加 peppermint 精油啦，佢哋好快咧可以去到洗手間啦。咁亦都有啲會員咧係分享佢哋嘅皮膚好咗啦。咁其實咧呢一個咧係一個 detox 嘅一個程序嚟嘅咁樣，咁所以咧大家就可以試下用呢個方法啦。咁啊，記住係喺你未落地之前咧，你先飲咗一半先。咁因為咧接觸地氣咧嘅時候咧，咁就相對地咧就冇咁好嘅咁樣啦，係啦。咁所以呢個咧都可以養成一個習慣啦，咁樣。咁你刷完牙洗完面咧，你就再飲埋另外一半咁樣。咁另外咧，我自己咧都好中意咧，就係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咧好中意加個檸檬精油咧落去水度嘅。咁我自己啦，我先生啦，咁樣都好中意落。咁大家咧都覺得好 refreshing。咁譬如我老公咧就中意飲凍水啦。咁啊，佢咧就會滴兩滴落去嗰個又喺啲保溫壺度。咁佢就係覺得係好好飲嘅個味道。咁我自己都好中意嘅。咁我亦都會喺屋企咁樣做啦，帶出街都會啦。咁所以我亦都隨身會帶住咗支檸檬精油啦。咁就係即係就係點解要咁樣做咧？就係因為就係幫個肝咧去製造谷胱甘肽咧，去幫個肝排毒啦。咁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好方便，亦都係好容易接受到嘅一個味道嚟嘅。加檸檬精油落去，係啦。咁有時真係唔小心滴咗一滴咁，即滴多咗一滴咧，其實係唔緊要嘅，係啦咁樣咯。咁或者你可能屋企嘅一啲大嘅水壺，咁然後你咪滴2-3滴落去，咁譬如1公升嘅話咧，你可以滴3至5滴落去咯，咁有微微嘅檸檬味咁樣，咁啊幫個身體排毒啦咁樣。咁除咗咧飲用之外咧，佢亦都咧係一個咧好好嘅一個，譬如一啲塑膠咧，譬如一啲貼紙啊，黐咗喺一啲物質上面，然後你整嚟整去都整唔走嘅時候咧，你亦都可以咧將呢個檸檬精油咧滴落去嗰個嘅即係黐住嗰個位置，咁亦都可以咧好容易捽走佢嘅。咁所以大家都可以試下呢個係啦。如果咧你選擇擴香嘅話咧都得㗎喎。咁可能咧屋企人有時咧啱啱初接觸精油啦，佢對擴香咧可能未接受到嘅時候咧，你可以擴香呢個檸檬精油，因為真係比較係容易令人接受嘅，係啦。因為大家即係一路以嚟都有接觸檸檬㗎嘛，咁所以你可以喺擴香嗰邊咧，你可以先擴香檸檬精油，亦都可以有一個提神嘅作用嘅咁樣咯，咁樣啦。咁所以我好推介大家咧，就係將佢加入你嘅水度飲，係啦，好好嘅，因為係啦。咁然後啦，講下第二支精油啦，就係咧你哋手上面嘅咧就係白色 label 嘅 peppermint 精油。咁呢支精油咧就係可以幫我哋咧肝火盛嘅時候都可以用到嘅喎。譬如你講排熱氣啦、肝火盛啊，咁咧你就可以搽喺咧呢個肝嘅呢個位置，即係你左手邊，係啦，左手邊呢度，呢個係我哋肝嘅位置，咁咧就可以即係清咁啲熱氣咁樣啦。咁另外咧，如果係體溫高嘅時候咧，其實咧我都成日會即係，如果啲小朋友發燒嘅時候咧，我都會用到佢㗎喎。點解咧？因為咧佢有涼浸浸嘅效果。咁咧就係我會因為我嘅小朋友咧就唔中意貼呢一個嘅嗰個叫做咩退熱貼嘅，同埋西醫其實講過咧都個效用係不大嘅。咁所以我就寧願咧就係加 V6 落去啦，就係將呢一個嘅 peppermint 啦搽喺我嘅小朋友嘅背脊上面咧，都可以幫佢哋降溫嘅。咁我嘅小朋友好 OK 呢個做法嘅，係啦。咁另外咧，而家咧因為夏天啊，天氣非常之熱，咁所以咧我亦都會咧準
備一啲 spray 咧，係愛嚟帶出街。特別如果我哋去一啲主題公園啦，去啲郊外嘅地方啦，咁我就會揾個 spray 樽啦，我哋用 Bloom 嘅樽啦，然後加個噴頭，咁咧 Bloom 即係膠原蛋白飲嘅嗰個玻璃樽，因為質素好好，咁啊所以咧我就攞咗佢嚟用，我嚟帶出街，咁咧就我因為嗰個樽咧就50 ml 嘅，咁我就會加8滴到嘅精油落去，8滴到嘅peppermint 精油落去啦，咁然後咧就我嚟帶出街，係我嚟噴手手腳腳啊咁樣。咁我亦都試過咧行山嘅時候咧，我咧真係一定要帶埋佢出街，我唔帶啲 spray 都好，我都要帶埋佢出街，因為咧我哋咧可以搽喺咧一啲頸背啊呢啲位置度，非常之涼爽，係涼浸浸嘅，係好正嘅，真係。行山咧就都會驚中暑噶嘛，因為而家個天氣係咪？咁所以咧就搽喺呢啲頸後邊嘅位置，非常之好。係不過咧，原來我發現咧唔係即刻涼浸浸噶喎，係咧搽咗一陣間，隔一陣咧佢先會有好涼浸浸嘅感覺。所以咧而家咧我出去咧行山嘅時候咧，我會必備呢個 peppermint 嘅精油嘅。咁咧仲有啦，最後都講埋啦，就係咧嗱，我哋而家手頭上有2支啦。其實咧，你可以加埋一支 lavender 嘅精油咧，咁咧就係一個 LLP 嘅配方。咁 LLP 嘅配方咧，咁啊好多會員啦都話咧佢對鼻敏感係有用嘅。你可以愛嚟擴香啦，同埋咧或者係愛嚟搽。咁亦都係譬如有時我哋嗰個體溫高嘅時候咧，幫小朋友啦或者大人啦，逐層去搽呢3支精油，即係檸檬啦、peppermint 啦，同埋lavender 咁樣啦，去搽喺佢哋嘅背脊度啦，咁咧都可以支援到咧體溫高嘅情況嘅咁樣咯。咁所以LLP 呢個係個組合嚟嘅，檸檬、peppermint 同埋 lavender 薰衣草咁樣嘅。咁啊，所以其實佢哋係非常之有用噶，大家要好好珍惜佢哋，尤其是而家夏天嘅時候，係啦。咁好啦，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日嘅分享，下次再見，拜拜。